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我係 Vincent，又到每個禮拜嘅 Vincent 週末清談啦。咁上個星期啦，咁就特朗普啦就宣布咧就實施咧就係對等關稅嘅，自此咧就全球嘅股市喺度大跌。咁當然啦，中港股市咧就不能幸免啦。咁喺4月9號嗰日，無論港股或者 A 股都出現咗咧就令人非常之不安嘅一個大跌。但係就經歷過日大跌之後咧，A 股同港股咧都連續幾日咧就強勁反彈嘅，尤其係4月10號同埋4月11號，咁 A 股嗰個反彈嘅力度咧。係比較強嘅，尤其喺外圍市況都係好淡嘅情況下。咁今次 A 股嘅反彈咧，其實咧就令到有一樣嘢係逐漸走向前台，就係中國版嘅平準基金可能要嚟啦。首先嚟講啦，自從4月2號特朗普實施對等關稅以來，全球嘅股市、經濟同埋實體嘅商務都可以話秩序大亂，各國嘅股市都大跌。咁好多國家咧，亦都因此咧就係出台咗一啲嘅救市嘅政策，尤其係對外貿易依賴度比較高嘅國家，好似印尼啦，咁就係賣債去保住個匯率啦。咁韓國就係停止咗量化交易啦。咁泰國嘅話咧係將每日嘅股票嘅升跌咧就由10% 縮窄到5%，並且停止咗就係沽空交易嘅。咁喺咁多嘅救市嘅國家名單入邊咧，咁當然亦都係包含咗中國啦。4月8號啦，咁中國國新就已經係出咗 statement 㗎啦。就係會係大規模咁樣去買 A 股市場上嘅股票嘅 ETF， 並且係透過中國版嘅 TSLF 咧去持續購買嘅。咁之後啦，中國誠通、中國電科同埋中國匯金咧，亦都係紛紛出台相關嘅措施嘅。其實咧呢幾間公司咧，我相信對大多數人都好陌生嘅。唔好話香港人啦，即使喺國內好多人都唔知道呢幾間公司咧，其實係做咩嘢嘅。其實呢幾間咧係央企嚟，係屬於咧國務院國資委監管下嘅中央企業。尤其係呢幾間公司入邊嘅中央匯金，更加係一間巨無霸嘅企業嚟嘅。其實當中國國新、中國誠通、中國電科同埋中國匯金宣布咗呢啲增持計劃之後咧，某個程度上，大家就可以將呢個睇成係一個中國版嘅平準基金。自從上年9月14號，中國話會擇機去研究同埋推出中國嘅平準基金，市場上一直好期待。但係今次呢幾間央企嘅增持計劃，某個程度上已經就係扮演緊平準基金嘅角色㗎啦。咁首先嚟講啦，平準基金咧喺好多地區或者國家都有嘅。咁平準基金做咩？簡單嚟講就係當股票出現恐慌大跌嘅時候，平準基金入市去買入一啲優質嘅股票。咁然後咧，當個股市去到泡沫，全個市場都好瘋狂嘅時候，平準基金就將嗰啲股票賣翻出嚟，以平抑個泡沫。呢一種低買高賣嘅方法咧，咁其實咧係個目的就係為咗令到個市場咧唔好波動到去到咁極端。咁今次救市嘅幾間公司咧，就係可以扮演中國版嘅平準基金。最主要就係呢幾間公司嘅實力咧係非常之強，尤其係當中嘅中央匯金好值得去講一講。如果大家咧上網去揾一揾嘅話咧，就會發覺其實中國大陸好多嘅金融公司、銀行同埋金融機構背後嘅控股股東或者係大股東，其實背後就係中央匯金嚟嘅。咁包括咗4大國有銀行啊，同埋中國嘅2大證券公司，仲有就係中國光大集團等等。所以講咧，你可以將中央匯金咧睇成係全世界嘅最大嘅金融控股公司之一嚟嘅。咁當中央匯金再加埋中國國新、中國電科同埋中國誠通，咁4大央企嘅話，其實就可以話涵蓋晒金融、電子同埋商貿嘅。佢哋組成一個救市嘅主力，咁嘅實力係非常之強嘅。我哋可以睇到咧，今次大陸嘅救市嘅政策同埋個力度咧，係比以前嘅股災咧都大嘅。咁個原因其實就係第一個安撫人心啦，因為大陸自從個樓市跌咗之後咧，股票市場咧係承接咗咧居民嘅大部分嘅財富嘅。咁所以如果穩定嘅股市就可以穩住國內居民嘅一個財富，咁亦都有利於咧國家咧可以進一步咧就刺激個內需、刺激消費。第二個就係穩住個股票市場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吸引一啲已經係流出咗美國嘅海外資金。咁呢一個咧對於穩定股市，從而幫助穩定個人民幣匯率係好有幫助。咁最後啦，作為普通散戶我哋嘅話，咁想從呢一次嘅貿易戰入邊咧，可以獨善其身嘅話，咁可以去留意一啲就係反制概念嘅相關嘅股票，或者係一啲咧就係唔受今次美國制裁影響嘅股票，就係例如好似稀土啦、農林牧漁啦，簡單嚟講就係農業股啦。咁同埋擴散到去咧就係一啲內需嘅股票，就好似消費啊、商超啊、百貨啊，同埋而家最新嘅就係一個免稅嘅概念相關嘅股票。依家咧就中美關稅戰就只係啱啱開始嘅，嚟緊應該咧都會係有多次嘅高潮起伏嘅。咁我哋都會持續關注，咁亦都第一時間同大家評論翻。大家如果對相關嘅題材有興趣嘅話，咁記得係點讚、分享同埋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多謝晒。
如果你都中意 Vincent 嘅片嘅話，就記得訂閱、讚好同留言啦。仲有記得分享出去俾朋友。下次見。